喺工聯總會啦，我哋基層工會以及勞工界議員嘅長期推動同埋積極爭取之下呢，喺2020年嘅時候，勞動關係法嘅修訂呢，亦都係增設咗男士有薪侍產假啦、疊假補假啦，以及係產假延長到70日嘅。咁本屆政府首份施政報告提出咧，開展調升年假同埋產假天數嘅研究，我哋都好高興睇到喺昨天長官嘅施政報告裏邊係提出已經將修改勞動關係法列為法律提案項目啦。勞工界對此係表示贊同。不過同國家啦、周邊地區以及係國際勞工公約嘅標準相比呢，本澳勞動基準乃至整體勞動法律嘅法規仍有進一步優化調整嘅必要嘅。喺呢度呢，我想請問行政長官閣下，除咗年假同埋產假嘅調整啦，編制中嘅3-5規劃喺完善勞動基準，例如提升強制假期天數、欠薪保障制度、打擊非法工作等等勞動法律法規、保障居民就業權益等等方面呢，將有一啲乜嘢嘅具體措施同埋目標嘅？多謝。勞動範疇響3-5規劃裏邊，佢會研究，有啲呢亦都係循序漸進呢係去做。今年呢，施政方針裏邊唔使3-5規劃，我哋都會按部就班去做㗎啦。呢個恆常性嘅一個勞動領域啊，係不斷更新、不斷發展，因應社會狀況去做。所以呢，就係你正話提出幾個方面呢，我哋會有幾個方面去做。第一個呢係勞動關係法嘅修訂，而家呢係產假嘅補貼呢係推行咗幾年，70日㗎嘛，政府承擔嗰10幾日嘅。咁我哋亦都係定咗出年呢係26年呢，呢個補貼呢亦都係延長1年。所以我哋傾嘅時候呢，就會考慮呢係唔係將佢恆常化嘅問題。但係點樣恆常化？提高到幾多日？唔係一年一年做，意義何在呢？點樣考慮一個恆常化嘅機制？保障居民就業權益裏邊打擊非法勞工方面呢，係政府係全力去做。呢方面呢，係今年呢，你1到9月份呢，巡查咗2960幾個地點，係查獲咗517名非法勞工。下一階段呢，就係嗰個勞動，你提出嗰啲假期咧，政府按部就班同大家一齊去商量，係該去衡量下我哋澳門呢個經濟體發展到今日，我哋整體嘅勞工福利政策係處於咩水平，同我哋嗰個經濟發展相互能唔能夠有個平衡？